個醋咧都係至美大嘅節醋嚟嘅，咁啊唔係大紅節醋嗰種嚟嘅。第一個菜送咗上嚟啦，酸酸辣辣啊嘛，乳鴿都到埋啦，哇！我哋乳鴿係咯，擺得咁靚嘅，算大隻嘅。係啊，我食呢個啦，好唔好？翻到嚟廣州啦，又到早餐時間啦。今日咧又嚟陳家祠對面嘅楊浦廣場。呢間其實經過好多次㗎啦嚇，因為停車場就停喺呢度嘅。呢個應該叫做學軍麵吧。佢哋咧就主打精緻嘅嚇，餐廳人唔算太多。咁啊筷子咧就唔係擺喺台面一桶嗰種咧，係咁樣上嘅。然之後咧，我面前呢個雲吞麵咧。其實喺市區嚟講都唔算話平啊，25蚊一個。咁佢有分大細嘅，細好似係22，嚇應該係大嘅係22，因為咧仲有呢一個收3蚊。咁啊試下啲湯先啦，嚇唔係好濃嗰啲大地魚粉湯底嚟㗎，咁啊都算係幾清湯㗎嚇。嗱就係呢個應該讀薄吧嚇。咁同埋咧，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，話唔好落菜啊嘛，係咪？正常係唔應該落菜嘅雲吞麵。咁然之後咧，雲吞咧我就揀咗鮮蝦雲吞嘅，粒肉咧都算大粒，同埋金魚尾。如果咧揀到最平嘅細嘅鮮肉雲吞麵咧，12蚊啫喎。哦，仲有冷麵。又或者銀絲麵咧，即係齋麵啦、豬手麵咧都有。薑葱撈麵、蠔油撈麵、豬手汁撈麵啊！呢個有趣喎，炸醬麵都有。咁個種類唔算話勁多喎，但係做得比較精細啦。個雲吞咧。其實都幾多粒嘅，咁咧佢係有嗰啲蝦子喺裏邊咧，咬起身咧卜卜脆，好有趣，幾好。至於麵底方面咧，佢嘅鹼水味唔算好濃，同埋咧唔算好硬，都係老少咸宜嘅一個雲吞麵。不過呢個麵咧，如果外省朋友即係食唔慣咁清淡咧，佢哋應該會覺得比較淡，係冇味嘅。對於佢哋嚟講就係、咁我哋廣州人慣咗，其實咧好多時候啊，朝頭早唔好食咁鹹啊，唔係為咗身體啊，而係咧朝頭早啲味蕾未打開啊。咁啊，其次咧就都係為咗身體嘅，唔好食咁鹹啊，有好處嘅。落少少醋，少少個醋咧都係至美齋嘅節醋嚟嘅，咁啊唔係大紅節醋嗰種嚟嘅。都我食飽飽，都真係好傳統，同埋幾清淡。最尾我都係忍唔住落咗少少辣椒油。係啊，我作為一個廣州人都覺得清淡，咁應該係咁嘅嚇，應該係咁嘅。咧我經過呢度攞車嘅時候咧，哇好旺啊呢度！我見到有人喺嗰度食燒烤啦，嗰個新疆烤肉。咁然之後呢度都坐滿人。上次我都仲講啊，呢個餐廳點解會冇人嘅咁？哇，去到夜晚黑好鬼旺喎！對面嗰啲姐姐煲啦，又或者面前呢幾檔咧，反而冇咁旺啊！呢幾檔頭早咧，呢度就變翻係一個市民經過去市場啊，地鐵站。經過去市場嘅路嚟嘅，都係啲長者啊咁經過嘅。到夜晚黑咧，就係啲年輕人喺度吃喝玩樂啊，飲翻兩杯小醉嘅地方咯。停車場咧就停喺隔離嘅。點解停呢度啊？爭成個地鐵站咧，因為平啊嘛，係啊。有烤鰻魚添，仲有烤肉添。又或者一早就喺度飲咖啡啦。喺夜晚黑咧，上邊嗰個位啊，已經見過幾次，有人喺度唱歌啊，係啊，都唱得一般啦，但係真唱咯，仲有呢一個，我尋日睇社交媒體講啊，不過佢唔係講呢間分店，講佢嗰啲
蛋撻咧，即係西式嗰啲蛋撻，早幾日喺香港買嗰啲咧，好好。呢個蛋撻先係眾所周知，我老婆咧對於廣東菜以外嘅嘢咧，都係好高要求㗎。係啊，好高要求嘅。但係佢食過嗰個係我喺香港買嗰個撻咧，好貴嗰個咧，佢話：哇，點解可以咁好食嘅？點解嘅？猛問我點解，我點知啫？係嘛？佢係好中意問我點解嘅。我點知啊？陰公，我知我發達啦。我唔使拍片謀生啦。呢度又有個 B 啊，嗰度又有一個 B， 不過即係唔同地方賣咁啊。但係呢個主打係講話自己係賣麵包，同埋咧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咧嗰啲麵包咧，佢係攞個袋入住嘅。好似後邊個櫃嗰啲都仲好啲。袋入住我總會覺得佢係佢係喺外邊攞貨翻嚟。搞緊衞生，唔好行呢邊。朝頭早冇人啦，嗰度又係旺啊！琴晚我經過，喺嗰度行過去先至去攞車。哇！啲人坐晒喺度飲咖啡啦、飲酒啦、飲奶茶啊嗰啲咯。咁啊再嚟啦，呢度上去就清平飯店嚟啦。大家有機會經過咧，係真係可以過嚟呢度行下睇下，好似賣廣告咁啊。其實唔關我事嘅。呢條路行入去。嗰啲年輕人坐晒喺度飲咖啡飲奶茶咯，呢邊都係嘅，好方便嘅啫。前邊就落去坐地鐵。都又嚟到晏晝啦啊！咁啊，我哋咧就做一件好耐都未做過嘅事情啊。以前就可能一個星期嚟2次嘅，點解好耐都未嚟過？我唔記得上次幾耐嚟過啦，就係嚟龍津路市場買餸。哇！車展咁喎，哇！哎呀，仲有部送公章嘅車添。頭正前方就係大名鼎鼎嘅龍津路。咁啊，我哋就去前面市場買菜，因為而家咧已經過5點㗎啦。咁咧而家天氣逐漸回暖啦，朝仲好凍嘅。大家而家睇下我今朝睇見我去食雲吞麵嘅時候咧，咪仲係長袖嘅。哇！而家熱到24攝氏度。唔除低件衫都唔得，27啦，好耐未嚟過呢個楊濤廣場又熱鬧咗，好熱鬧啊！好多嗰啲奶茶店啊，等陣有機會帶大家睇下。先頭嗰啲遊客都話點解嗰度嗰啲屋啊咁舊，呢邊啊咁新啊？呢個廣場好新潮啊！商場啊新潮，呢邊啊古舊，係啊！廣州就係咁有魅力嘅啦。我哋去過咁多個城市咧，湛江其中一個。即係又有大城市喎，你唔可以話好冇乜人氣嗰啲啊，譬如話台山就其實真係冇乜人氣嘅，我都唔怕講埋嘅，都係有咁多古舊建築物。另外仲有邊度啊？澳門啦、香港都係嘅，廈門都算係其中一個。香港算拆咗部分。香港拆咗好多啊！香港好多嘅。好多好舊嘅。好多嗰啲歐式嘅建築。係。港島區多啲啦。今朝咧，我曾經有諗過嚟銀記食腸粉嘅，不過考慮到上次先食過腸粉，就試下雲吞麵嘅嗰間，我想試好耐，下次再試腸粉啦，銀記。由於咧，我哋太耐冇買過餸啦咁所以今日應該係會買多啲嘅。講緊先頭經過嗰個賣衫嘅鋪頭，庫存太多，10蚊一件啊！係啊，係可以好平嘅啫，係。上嘅物價真係平。係平。呢度變咗賣鹹魚呢啲啊！呢度成日變嘅。香蕉2蚊一斤，大家仲記唔記得？上一集咧喺香港幾錢咧？最中意嘅買牛肉嘅鋪頭咧。呢嚿好喎。本貨嚟㗎，而家到咗買40蚊，而家35蚊。你先走啊！48蚊。48蚊，好啊。第二嚿唔使錢啲牛骨，我哋買咗嚿牛肉啦，48蚊。因為我哋經常咧就嚟呢檔買嘅，唔使切嘅，咁啊佢可以切埋咯，老細。牛肉啊幾錢唔記得啊！我琴日去個元朗70啊，香港。唔係啊，廣州。廣州。70啊，60幾啊，全部都100啊。新鮮嘅喎，呢個唔係雪藏牛肉嚟嘅喎。1年前咧，經濟最起。經濟最好嗰幾年，個女出世之後嗰1-2年咯。唔係，
唔係，之前嗰2年差唔多啦。我疫情前幾年都係。就唔漲啦，而家都好難漲啦嚇。依家唔再跌落去都好嘅。而家平啊，好多嘢都會平嘅咯喎。2樣嘢咧就決定咗物價㗎。一個汽油啦，第二個係豬肉啦，係啊。即係汽油啊，車食㗎嘛，豬肉啊人唔食㗎嘛。呢啲咧，食少日冇所謂㗎嘛，但係肉唔食就不能夠的。菜心，嗱，菜心3蚊，3蚊，3個半賣3蚊，3蚊平㗎啦，靚靚。所以有咁多人上嚟啊，廣州啊、深圳消費就係咁解啊！嗰棵菜3蚊半，咧已經比廣州要貴嘅。廣州省城啊、集散地啊，咁啊有好多嘢咧，其實都仲平過深圳嘅。買個角沙角2蚊半一斤，4蚊7嘅沙角，大嚿嘅，好大嚿啊！25買16，有冇啊？啲豬肉特價，而家降價啦，收市時段啊，實在多人啊！呢度又係算多㗎啦，今日啲白菜係啊，早幾日買過，屋企樓下冇菜啊，賣2蚊半咯，呢度賣1蚊半。呢度仲喺度賣緊西洋菜啊，滷水西洋菜好粗啊，塊2蚊。同埋啲青瓜仔已經開始有買，老細呢檔最實惠㗎啦。你想西洋菜湯定咩？西洋菜湯啊，好啊。2蚊2斤生菜，2蚊2斤。嚟過嚟。繼續行啦，遇到一位嚟自本地嘅觀眾，佢哋問點解成日嚟呢個市場買餸，梗係平啊嘛，因為佢自己都決定係又要買啲菜心先至得啊嚇，係好抵買嘅。買啦要，咁咪要啦，呢啲係咯，啲刺又夠突，呢啲好啊，遲啲貴嘅。唔係啊，通脹我哋啊。係啊，2蚊，咦幾抵買啊？幾多條我買咗3條，2條哦。2蚊嘅，2蚊2斤大菜。寫晒呢啲啊，2個，因為越行越多人啦，大家都爭住買平嘢。咁事實上咧，真係喺市中心咧，一來係就腳啦嚇，二來咧真平㗎呢個市場，因為除咗西朗，但係西朗冇咁容易去得到㗎。有時候咧坐1號線啦，西朗係1號線，我都見到好多叔叔阿姨咧朝頭早啊拉住架車仔去西朗市場買餸咯。咁但係佢哋都話係真係平啲，但係咧就遠啲咯，可能同呢度比。西朗市場就好行好多啊，呢度咧就冇咁好行。咁同埋咧呢度就算拉架車仔入嚟都唔係好方便嘅。西朗市場咧就唔拉車仔就唔方便咯。市中心呢度都算數一數二，其實以前咧都仲有幾個嘅。咁啊以前咧做嘢啲阿姐教落嘅，譬如話纖口市場啦，譬如話龍肚尾市場啦，萬松苑佢哋都講過話係好平㗎。咁但係咧。好多都冇呢度咁旺咯，萬松苑好似仲執咗添。如果講越秀區之中，呢度都算係最平，而且選擇又夠多咯。係啊，就係即係個地下冇咁好行。最貴我哋屋企附近啊，係啊，好誇張，貴1蚊咁咯。係啊，都唔係貴好多啫。低過我哋4蚊大嘅。哎呀！1年4季都唔平。而家講緊我屋企附近啊，華僑新村附近啊，梗係貴啦，要爬山㗎嘛。買嘅人又唔多啊，賣嘅人又多，咁咪貴咯。哇！啲生菜1蚊嘅，係啊，1蚊㗎，仲要唔係炒嘅。係啊，先頭我老細仲話好過喺床下底種，佢係講笑啫，但係確實真平啊！你睇下幾靚啲菜，前一平咧你就願意出手買喎，願意出手買個人咪又開心咯，咁咪多啲嘢食唔好咩？大市雞16，好貴啊！18蚊啫嚟啫。爆膏螺絲喺20蚊1斤喎，而家抵食啊嚇！過節又過完啦，
係咪？哇！湛江嗰度湛江都冇咁平啊，沙蟲又係，湛江都唔平啊。50蚊都係啊，10蚊。18蚊，唔好揀，好。切嚟切啱嘅買，哇！爽口嘅，邊都得邊嘅，睇你跟住啦嘛，唔使你揾嘢，係呀，靚女，唔使你。咦，好開心嘅一日啊！買到咁多嘢，咁有排食啦，唔使啊！話哎呀冇水果，屋企嗰啲咧食到乾乾淨淨啦，仲有啲咩剩啊？我咪喺樓下買咯。係喺樓下買。哇！有陳皮又即係又唔靚，又選擇又少，價錢又貴。嗰啲類似一間鋪咁啫嘛。即係嗰啲好細嗰啲鋪頭仔啊，佢一格咁，因為我哋屋企咧嗰度要上個斜坡，好煩嘅。咁佢好少人會賣餸嘅，賣嗰啲菜嘅，開一間執一間，開一間執一間。準備有木棉花，睇有啲已經開咗啦。開咗啦，頂嗰啲。個上邊嗰啲都開咗啦。講下計劃先，我哋今晚咧就去荔灣路啊一間我哋之前曾經去過嘅餐廳食晚飯，應該係叫咩名啊？嗰間嘢叫道軒，好似係嚇。希望冇記錯啦嚇。咁啊，好似佢仲有另外一間分店㗎，喺龍津路嗰邊咯，即係近和業廣場咧，佢啲名差唔多咧，唔記得㗎啦。係正前方咧，中山七路咁啊，呢度啊最有生活氣息㗎啦，遊客都係要嚟呢度㗎，係遊客嚟呢度又冇錯，因為咧喺前邊往右轉咧就已經係陳家祠嘅嘢啦。氣息係荔灣。係啦，最有生活氣息就係荔灣區，即係咪就係呢度咯？早嚟嘅咯，嗬，咁滿座嘅喎，而家6點鐘都未夠，我仲大安旨意話，哎呀唔怕咁早，實有位嘅，半戶外呢度好似訂滿添喎，冇位。Hello， 又揾到座位啦，哇，爭啲冇位，我邊全部坐到滿晒，最後2張台啊，應該講係3張台，佢行多5分鐘都唔使食㗎啦。我都以為5點半咁早朝頭仲話啲嘢其實擺翻上架車度先都仲得嘅，擺埋就唔使嚟呢度食咯。咁我咪唔怕隔離仲有嘅。咁但係呢度就平啲啊，電飯煲乳鴿係嘛，28蚊。有好多人咧網上話咧廣州經濟唔好，好唔好我唔知，因為咧廣州嘅經濟咧係分咗兩個唔同嘅地方嘅，一個係本地人同埋非本地人啊嚇。本地人咧就要食就食啊！有錢嗰陣都係咁食，冇錢都係會食啊！唔係啊，華為入駐咯又。係啊，嗰個唔關我事，唔關我哋廣州人事㗎，係咪先？我哋都係要。係啊，佢就算係全世界所有高科技公司入駐都係咁㗎咋。對於我哋本地人嚟講，係嘛？咁你話經濟好又係咁，經濟唔好又係咁嘅啫。經濟好啊，啲路整靚啲咯，再啲樓炒貴啲咯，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啊。對於我哋本地人嚟講，啱唔啱啊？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，好少餐廳能夠做得到，既注重服務，價格又唔係太貴，味道又唔係太差㗎。佢係其中一間嚟嘅，喺路城區。咁小食有呢啲啊，之前喺另外一間分店食過，都幾過癮嘅。我知味，佢哋呢度咧主打係粵西風味嘅，我記得係湛江鄉下扇雞68蚊半隻，或者呢一味，我哋去湛江都食唔到，淨係掛住食雞飲茶啊。咁仲有呢個嚟到必食㗎啦嚇，電飯煲乳鴿喺門口真係擺咗好多電飯煲喺度煮緊乳鴿嘅。咁仲有燒排骨啦，燒排骨唔食啦。燒鵝啦，燒鵝唔食啦。似地早幾日同阿姑姐去食嗰個脆皮叉燒，咧除咗同屋企人食飯以外咧，請客都唔錯嘅，有呢啲幾見得下人嘅菜都不少。
仲有呢個台山蝦醬焗土豬肉馬鮫魚，鹹豬手都有88蚊一隻，係啊！咧我哋經過市場又見到呢個味極桶柚糕，係啊，呢個可以試下。上次有冇食過？不過柚都係講緊成年之前嘅事情嚟嘅。但係未必係依家咁咯。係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呢個可以一試。蓮藕煲啦，又或者黃花魚，呢個上次都食過，呢個我記得都唔錯。仲有呢個係黃鱔啊，姐黃鱔，又或者唔好啊，呢啲熱氣啲嘅感覺，好似呢個啊，芙蓉蛋啊，不過就淨係佢有咩嘢？係一係就隔離嗰個生炒。係，我覺得呢個仲好啲，我中意有菠蘿，連呢啲都有喎。雞松菌佢寫啊嚇，炒牛柳，呢啲係一啲58蚊。而家唔知仲有冇啊？要講時節啊，沙蟲、蠶蟲啊，哦，甚至乎我屋企會煮嘅可樂骨啊，88蚊啦。呢個好花時間嘅。我又仲有呢啲啊，咖喱牛腩呢啲唔好啦，有嗰個骨就唔使啦。哦，第一個菜送咗上嚟啦。酸酸辣辣係嘛？呢個叫做意大利醋個骨，好辣。哇！啲辣椒有啲辣。佢唔係全部都係肉嚟嘅，有啲係呢個我估究竟係茄子定係番薯啊嗰啲咧？地瓜、番薯嚟嘅。番薯啊？番薯。先頭點解揀呢個咧？我有諗過嗰啲蒜香骨啊嗰啲係怕熱氣，呢個可能冇咁熱氣啊。好食喎，有肉，又唔係全部都係骨，又唔係全部都係肉，又唔係全部都係肥，肥瘦相間。咁啊，表面走過下油嘅。廣州人咧就咩都唔理嘅，即係梗係唔好太離譜啊！第一最緊要有好嘢食啊，第二買餸要方便嚇。怕回南天啊，多過怕經濟唔好，係嘛？過幾日嚟啊！回南天啊，呢個都幾好，好食。係幾好食，有咗辣椒，好食。醬汁係好結嘅，好開胃。係開胃。一嚟一放落嚟聞到嗰啲係南島翻嚟之後都係唔係食好多嘢，就算去香港都係，深圳都係大家都睇見嘅。喺香港嘅深圳反而最飽咧，係第一日飲茶。食咗咩啊？食咗4樣嘢，又甜品都2款，又蛋撻，又雙皮奶咁㗎嗰度。哦，如果你話食嗰啲餐廳嗰類，或者嗰啲日式甜品啊嗰啲，香港啊，係。早幾日買個蛋撻，老婆滿意到不得之了，好難㗎。但係點講？如果你係食正粵菜嘅咧，唔使太揾嚟講就算係講翻價錢都，其實香港唔係做得差，只不過價錢貴啫。冇錯。大家叫半隻白切雞都冇。係呢度幾錢話呢個餸？58蚊，大部分都係肉。嗰日我去元朗都算好啊，已經係好平民價。嗰啲菜價咧，比呢度咧唔會貴好多，石仙頭嗰度啊食唔到啊！甚至乎元朗咧，我覺得咧，同天河某啲地方比，仲平過天河都唔出奇。某啲嚇，唔好講全部嚇，唔敢講全部。腸粉我見到元朗食腸粉22蚊港紙，咁啊天河就應該唔使。咁某啲地方啦嚇。呢度咪10蚊度，一碟。10蚊到啦，廣州就一倍。啱啱就貴一倍。然好啊，少辣，即係 BB 辣。第一，第二咧酸，大堆酸咧又唔係入晒心嗰種酸啊。咁咧一酸完啲啲咁多咧，後邊就已經係肉味嚟㗎啦。外邊有少少走過油，爆翻汁，同埋啲汁收得好乾，好好。就算連啲番薯都好食。新鮮排骨。食晒佢。嗱，我平時我都食唔晒。乳鴿都到埋啦，哇！咩？我哋乳鴿。係咯，擺得咁靚嘅。係咯，唔算大隻嘅。係啊，
我食呢個啦，好唔好？佢又唔係紅燒嘅嚇，滷水係差唔多係咁上下啦，但係就都幾入味㗎嚇。嗰個電飯煲咁煮嘅啫嘛，係一路煮一路煮。其實喺外邊睇得到，不過費鬼事去影人哋。亂唔亂咧？不過就等得幾耐咯，即係講明咧，佢唔係整定先，係嘛？煲仔飯就唔整定先，呢個咧其實都要煮好耐。嗰個好耐嘅煲仔飯，都好亂。同埋咧，佢哋教嗰個汁係真係唔知點解可以咁好嘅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滷水嘢，有少少似豉油雞嘅做法嘅，肉都幾厚。西嘢。嗯。喺自己喺屋企成日好鬼亂又冇嗰種乳鴿嘅腥味，28蚊啫喎一隻，性價比超高，市區都好難食到呢個價錢。你睇佢又咁大隻啊！有啲攞好細嘅。同埋咧，佢唔難食噶嘛，係咪？有條仲好食過紅燒添。喺呢個時候咧，煲仔飯都嚟啦，哇！梗係掛起佢啦。佢啲牛肉係咁樣醃過呢種嘅，啲色水都幾深，同埋佢係比外邊嗰啲煲仔飯店嗰啲煲係要大嘅。先頭都已經講咗話係4人份㗎啦。廣州咪抵死幾錢個煲仔飯？呢個係48。48，唔使倒豉油咧。唔使倒嘅時候，唔好咁鹹啊。唔使咁鹹。係啊，有個好處就係佢豉油分住上咯。個蛋係全熟嘅，係唔算太油，幾好。最怕煲仔飯。中午都冇乜點食嘢，試下個飯先。而家中午都係好少食，淨係食2餐，中午食少少咁啊算，即係叫做唔好餓親個肚咁啊係嗰種咯。咁啊早餐就一定要食嘅，佢都係有飯焦嘅，但係就唔算好多。試下件牛肉，唔知係咪醃得好犀利嗰種啊？佢俾啲薑絲醃過啲牛肉，唔算醃得好犀利，咁但係有醃過嘅嚇。我簡單食過啊。佢係幾家常菜嘅。即係唔似話我哋平時出去食嗰啲煲仔飯咧咁刺激嗰種感覺，咁但係咧就真係唔油，佢啲米都幾乾身嘅，但係就真係冇話出去食個煲仔飯，哇嗰個底卜卜脆啊嗰啲感覺冇嘅，同埋咧佢咁耐先上得嚟咧，講明一個道理咧就係話佢唔係落好多油去令到佢快啲熟咯，或者預先整好先咯，係冇嘅，佢寧願慢慢做。係有單先至做，係啊，有單先做，份量都幾夠㗎。同啲朋友嚟小聚啊咁樣可以啊。4人啊，可能少啲。不過暫時咧最滿意都係嗰個骨，好滿意。好生意啊，坐到滿啊，同埋就係電飯煲乳鴿咯。係啊，有一個電飯煲喺度整緊28蚊，佢連呢度半戶外部分都係坐得幾滿，係咁嘅。咁啊，舊年我哋嚟過一次，當時舊年嚟之前少少咧，就有本地一檔好多人睇嘅美食節目嚇，咁咧就即係揾個所謂嘅食家過到嚟，咁有咩唔好，有咩唔好，跟住咧仲要匿埋一邊問嗰啲街坊，哎呀係啊，佢唔好啊，剪輯呢啲嘢就係人都識㗎啦，係咪先？嗰啲就唔講啦嚇，係咪就咁？但係咧，至少大家今日見得到啦，係嘛？遲啲都冇位，包括我哋坐喺我哋右邊嗰張台又係啦，叫幾個小菜又得，無人歡迎嘅，係咪？即係所以咧，有實力就係有實力嘅，係嘛？另外咧，先頭食飯講緊嗰個問題就係，其實真係廣州經濟咧，嗱唔係應該咁講，係全世界經濟都係唔好，
呢個係大家公認嘅，冇乜邊個地方係特別好嘅。不思進取喎。係有好多內地的網民咧就話廣州人不思進取，點解仲有咩啊？只顧着吃，仲有乜嘢？咁咪就係都係呢啲㗎啦嚇。又話你啲經濟係啊，因為其實最大一個原因咧就係、我哋都經歷過經濟好經濟差啦，係咪？至少過去呢20年，包括從我出世開始，廣州嘅經濟已經係算係國內首屈一指㗎啦。嗰陣時咪6萬蚊一方都有。係啊，其實對我哋係咪好大得益咧？ 70蚊一斤嘅牛肉。又唔係㗎喎。40蚊一斤豬肉。係啊，最好經濟咯嗰陣嚇。大通脹。咩都貴。呢都貴。樓又買唔起㗎，買唔起。都買唔起。係咪？買菜都貴過人。係啊。菜都冇。係啊，咁換而言之咧，其實經濟好咧，對我哋咧得益並唔係大到咁凄涼。唔係叫經唔經濟好，而係即係我即係通縮又係咁食，通脹又係咁食。哦，老婆嘅意思話咧，經濟好同埋經濟唔好咧，都係要食，都係喜歡食，有道理有道理。至於我咧就認為咧，就係經濟好唔好咧，對我哋本地人咧關係不大，因為咧好唔好我哋都係會留喺度。都係唔會走，唔會離開屋企啊嘛。係嘛？都係住嗰條路嘅，嗰個區都唔會離開啊。嗰個區都唔會離開嘛，即係係咪？本地人你都唔會離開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外地人就唔同，佢哋係有可能會離開㗎嘛。啱唔啱啊？就算係唔離開都好啦，佢哋再有錢，佢可能會翻去老家再買到間屋㗎嘛，係咪先？佢係有佢哋另外一條路，我哋係冇㗎嘛，係咪？以前呢啲。蛋糕店啊，食咗幾廿年㗎啦，飲茶咁有咁多年㗎啦，係啊，裝修完一輪又一輪。經濟好咪裝修多幾次。係啊。嗰個25蚊。仲要冇埋特價添。係冇曬特價。我寧願經濟唔好。喂，咁又唔可以咁。佢又唔可以咁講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你話你不思進取，廣州人啊。一日掛住食㗎，係係。跟住又話華為嚟廣州，又話去咗羅沖圍。其實唔係好關我事嘅。咁樣。幾耐未去過羅沖圍啊？哇，好耐。佢話將華為放咗去羅沖圍嗰度。咁唔係放去邊啊？放去龍津路啊？咁嗰啲人哋啲領導係咁。係。放去龍津路咁咯喎。係啊，即係領導。哦，拆咗鄧錦小西關咪得咯，橫掂嗰度都冇乜人㗎。即係呢啲嘢，我哋普通市民又唔可以有啲咩嘢。你過你自己生活。係，阿糖水咁又一日幾開心啊！煎麻糊，睇見呢啲先係開心啊嘛！我原味龜苓膏10蚊3碗，我使唔使買啲翻去啊？清熱好啊！你想買咪買咯。係啊，橫掂有揸車。手雷養生煎麻糊，係啊，有刨冰，幾好喎！嗰陣咧個女出世啊，你就喺度做緊手術嘅時候咧，我就落嚟食咗個雲吞麵咯。個女喺依度出世。係啊，咪就喺前面出世，太餓啦！因為個女出世完之後咧，我驚自己會好耐都冇飯食啊嘛。蛋撻關咗嘅。蛋撻好涼㗎，喺後邊。香港啲蛋撻係幾好食。係啊，香港人好食。我講緊嗰間網紅店，真網紅店嚟㗎嗰間。唔係，我哋食過幾次啊，香港嗰啲蛋撻。即係好似蛋撻咁嘅形狀嗰啲，好好食，嗰啲奶味好勁，係啊，嗰啲錢就抵使啦，係咪？值得使，就爭啲嘅，又唔係叫爭啲嘅，你就係爭嗰少少嘅。香港早幾日買嗰個，哇貴到啊！專程行過去買，40蚊啊，30港幣，唔知32係32蚊港幣。呢度就5蚊，但係嗰種係我唔同。佢可能香港嗰啲奶啊，佢係甜嘅喎，但係又唔會太甜喎。嗰啲奶香味。係啊，啲撻裏邊嗰個蛋漿又有奶香味，好濃，怪唔得佢嗰個老闆娘咁冷淡啦嚇。嗰啲蛋撻啊，咩糕啊嗰啲嘢。係啊，個女仲叫我去嗰個叫做油麻地買嗰個啊，我話唔去啦，即係再坐車去油麻地。10蚊個布丁。哇！真係，不過嗰日翻嚟幾快。下次可以再去嚇銅鑼灣，同埋嗰個銅鑼灣嗰個 Donkey 嗰個咧係好滿意個女，慢慢逐件食，都唔俾朋友食，唔攞翻去俾同學仔食。同埋嗰啲杯麵都好正，係日式杯麵咧，有香港嘅優勢啊，廣州有廣州嘅味道，唔係邊個取代邊個，大家一齊開心咪最好啦，係咪？
係同香港人都係中意吃喝玩樂啦。一個種宗嘅。係冇錯冇錯。其實睇翻好多資料咧，都係其實包括我自己屋企都係，即係都係當時啊，都係香港同埋廣州兩地行嚟行去居住生活嘅。不過其實仲有個澳門嘅嚇，澳門都有嘅。多數係香洲人啊，就唔係廣州人啊。係廣州人少啲。澳門㗎就係咁有啊，仲有好似有一兩個嘅，嗰陣走難去嘅咯。係啊，打到嚟咁啊走難去澳門咯。邊個啊？而家係晚上嘅7點鐘，咁啊天氣已經黑齊㗎啦嚇，條街咧都幾多人啊！而家趕住收工，反而咧早幾日我喺深圳仲冇咁多人，不過可能嗰度唔係核心地段啦嚇，嗰度又有飲茶，下次去嗰度試下點心王子，開咗好耐，係啊，開咗好耐啊！嗰時咧咩人興嗰啲24小時飲茶嗰啲，佢已經有做啦。行緊呢度係中山7路啊！你仲記唔記得上次我哋喺海口又係咁嘅時段行喺嗰條路度，人都唔多個嘅。唔係海口好多人。海口，我哋去嗰個食夜市之前行嗰段路啊！唉，你睇下呢度幾多人啊？時間一樣咁滯。話啲人走鬼晒。係啊，哎呀，就咁嘅。因為廣州咧係好多外來人口嘅，咁農曆新年期間咧，佢哋會翻去老家，咁啊過年咁好正常嘅咋嚇。過完年啦，咁啊有啲有穩定嘅工作嘅，佢哋就會翻嚟，又或者佢哋要跟住啲老鄉啊咁翻嚟做工咯，係啊。咁今年咧感覺啊，啲人翻得嚟特別早啊，咁啊都係嗰句啦，經濟唔好。如何？有啲咧仲唔走啊？咁係一個經濟唔好嘅表現嚟嘅。不過冇以前咁緊要嘅，就係話以前咧係真係好嚴重啊！可以或者唔叫嚴重咧，就係一到農曆新年咧，全部冇晒人嘅，一個人都冇嘅。係啊，咁啊之前咧有位觀眾喺我頻道留言啊，咁佢唔係黑心嗰種㗎嚇，佢唔係話要中傷或者詆毀嘅，佢真係唔識問我嘅啫。咁佢就發咗條 link 俾我，佢點解廣州冇晒人嘅？咁嗰條 link 嗰啲咧有啲喺外邊嗰啲唔道德嘅媒體啦嚇，就講啊廣州冇晒人，怪唔得啦。原來佢講珠江新城啊，即係過年期間喎，城中村啊嗰啲啊，不嬲都冇人㗎啦。新城係啊，咁咧下邊仲有啲留言先好笑，睇得出佢唔係大陸㗎，香港㗎。咁佢哋話你不如去海灘影，海灘都冇人啦，咁笑鬼到啊嚇！其實廣州係咁㗎，或者大城市，中國嘅大城市都係咁㗎。因為好多外來人啊，嗱呢啲唔係廣州人咯。咁過年做乜嘢？點解翻屋企做咩？喺度自己掘地啊？係咪？邊個俾錢你啊？即係你黑小人。係要有個水平啲，唔係黑。係嚟揾食就唔好踩佢。唔中意，咪就係啊！香港又係，哇！成日講佢嗰啲服務業點唔好。會有個別，但係都唔係全部啊嘛。係啦，嗱，我今次去香港，其實得一個係叫做冷淡咋，其他熱情度啊，尤其嗰個食三拼牛丸嗰個老闆娘幾鬼熱情啊！我問佢坐唔坐得，人哋搞緊衞生，其實佢完全可以唔俾我坐低，搞緊衞生，咁你入嚟搞住做乜嘢得㗎？可以啊，入嚟做，幾客氣啊，老闆娘，係咪？多我一單生意唔多啊，係嘛？就做你個70蚊港紙，一樣係咁樣，坐冇問題嘅。包括去到後邊，我飲嗰個多士食多士嗰度奶油多嗰個老闆娘又好客氣，年紀好大嘅啦，人哋已經咪一樣係啊，一定要自己去睇，冇錯啦。甚至乎到最尾，其實我冇講啊，喺香港啊，我買嗰個日式百貨商場咧，我俾錢啊，咁我梗係因為我有中銀香港嗰啲卡噶嘛，又或者眾安銀行嗰啲咪，全部都俾唔到。咁個哥哥都冇話，你唔識點？後生仔嚟㗎，冇黑面㗎，冇㗎。咁我慢慢解釋咯。咁最尾梗係俾到啦，係嘛？梗係俾到啦。好客氣，就係得嗰個買蛋撻嗰個老闆娘冷淡咗一點點而已，也就僅此而已嘅，冇其他嘅，係咪？自己嚟睇下先得㗎嘛。不過咧，香港啊，譬如話 DC9啊嗰啲咁啊，應該都係幾差㗎啦，因為喺社交媒體都係咁講嘅嚇。又嚟到呢度啊，嚟攞車，咁啊行下呢個商場睇下有幾熱鬧啦嚇。
行下前邊嗰度咧，有咩咧？呢度有清平飯店啦。咁佢啱啱開張嘅時候咧，重新開張嘅時候啊，都好火爆㗎。我哋諗住，喂，會唔會過咗嗰度嗰陣火就冇乜人咧？雖然係未知道啊，啱啱開業嗰陣咁火爆，但係其實都唔差咯。下邊呢度賣衫嘅，早排話佢執笠嘅，但係又開翻喎，係啦，執下執又做得翻喎。窗口房間坐到滿啊，星期五。我以為你上到去人排隊都要食啊！廣州人啊就係咁啊嚇，第二樣唔理啊算啦，唔係即係你唔理咁多嘢啊！市長叫咩名真係唔知係邊個做市長㗎？唔知好似又換緊人啊，唔係好記得。我真係完全都唔知邊個。但係最緊要清平飯店知道幾時開門，同埋幾點鐘去等位咯。最緊要知道邊度有靚正嘅嘢。呢間又好有趣啊！之前食過一次中午飯，我以為係嗰啲年輕人嘅網紅餐廳，原來唔係，裏邊都好多長者。但係就算而家睇到都係啦，嚇唔係話嗰啲全部都係後生著到鬼五馬六啊，都唔好咁講啦嚇。嗰啲後生唔係㗎，下次有機會開嚟試下，仲有大啤添，要等位㗎。等位等到咁㗎，我上次嚟都係啊，中午，即係你話係咪好食到爆也未至於，咁啊都幾有趣嘅嚇。係啊，幾多人？廣九經典，個地頭好，地理位置好，非常之好。朝頭早又喺度食，今晚經過又喺度食，車又係停喺度。唉，嚟呢度仲翻屋企咁。得租埋咯喎。係啊，好租喎。如果要上去清平飯店咧，就喺呢個位置上去嚇，喺呢度撳 lift 上去。而家冇人啦。呢個啦，嗱，今朝經過啦，賣包嘅，或者呢條街啊後邊全部都係啲人喺度飲緊奶茶啦，喺度食雪糕㗎啦。今朝我咪講話會有人唱歌啊，嗱，而家開始唱緊啦，就喺上邊飲酒啊，喺上邊。下邊係食四川菜啊！星期五啊，其實唔係星期五都係咁多人嘅，平時都係咁多人嘅。星期五啊更多啦。面前呢度又係啦，排晒隊咁樣嚟食牛肉火鍋啊！哎呦，連啲四川菜都係咁樣排隊啊！放學啊嚟食四川菜咁咯。號稱咧係米芝蓮嘅師傅啊，廚師過嚟助陣㗎。呢個咖啡店我飲過啦，上次呢個路環咖啡店啊都幾好㗎。哇！呢度坐出嚟牛肉火鍋啊，你睇下咁樣食㗎，59蚊剪頭髮，99蚊，哇！啊幾開心啊，同個朋友半戶外呢啲咪好咯。心積極啊！係啊，最緊要呢啲先係最開心嘅。啊，其他都係次要嘅，乎連啲串都係。哎呀！唉，唔知邊鬼個話黑廣州啊？係啦，經濟唔好咩？好差咩？唔係啊！嚇，幾開心食得，哇！哇！嚟食泰國菜嘅，個係飲咖啡咁樣攤咗喺度飲啊！哦，飲酒嘅酒吧，哎呀，坐得幾舒服。個係咖啡啦吧？啤酒都有啊。係啊，酒，哦，雞尾酒啊。咁我隔離係食生蠔嘅呢個，係啊，呢度食生蠔嘅。你睇坐到滿晒啊，嘿，幾勁！幾錢啊？哦，怪唔得啦，88蚊啊！哦，可以喎，水魚喎，又有嚇，又有蠔喎。嗱，廣州人最緊要有嘢食啊嘛，係咪？成個煲咁，有咁嘅環境，啊，幾好啊！我哋喺度攞車啊，會越嚟越熱鬧啦嚇，有機會翻嚟玩啦，我攞車翻屋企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